首先將班蘭葉洗乾淨，印乾水分，大約剪出20厘米嘅長度，跟住喺每4厘米嘅地方，我哋切一刀，記得唔好切斷佢喎。我哋用另嗰邊做個盒嘅入邊，然後沿住頭先剪嘅記號，將佢慢慢摺成一個方形盒。留意我哋摺嘅時候，可以將佢一塊搭住一塊，咁樣搭住嚟摺就唔怕啲西米會流咗出去㗎喇。去到最尾嗰段，我就會用竹籤將佢固定起嚟。有人會用釘書機或者膠紙，但係我覺得唔係 food grade，會冇咁安全，所以我都係會用返竹籤。固定好之後，就將剩返嘅竹籤剪咗佢，咁就完成咗一個班蘭葉嘅兜仔啦。如果個底部好似而家咁樣趌起咗，都唔好用膠紙去黐喎。我哋呢可以用另外一支竹籤，然之後呢將佢其中一塊揭起，再攝返入去，咁就得㗎喇。係咪好容易整呢？有時都有機會失手，中間呢會有一個窿。呢個時候就好簡單，我哋用另外一塊葉剪少少，將佢補喺中間嗰個位置呢，咁就得㗎喇。希望大家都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記得留言話俾我聽，仲有啲咩泰菜想我分享喎。唔想錯過最新食譜，記得訂閱我嘅電子報啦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